進場。我哋咧好靚嘅新娘子喺媽媽嘅帶領之下咧，一步一步咁樣行入嚟啦。請大家咧以熱烈嘅掌聲去送上祝福。寶貝女 Cherry 咧嚟到我哋嘅會堂一齊進場，我哋咧用熱烈啲嘅掌聲去歡迎佢哋啊 ！Cherry 非常之幸福，非常之幸運，今日咧媽媽陪伴住佢哋一齊進入人生下一個階段嘅環節。有請外母可以先行移步會座，唔該外母。媽咪攬下女女，幾個擁抱係啦，冇錯。都攬下女女嘅，就攬下媽咪嘅。好，有請媽媽咧可以移步會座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將掌聲送俾 Cherry 同埋 Jerry， 有請 Cherry 同埋 Jerry 嚟到台前，有一個華麗嘅轉身同咁多位嘅來賓見面。接住我哋嘅時間咧，我哋交俾咧我哋今日嘅婚姻監禮人嘅袁律師。